今集我哋就嚟分享一下點樣去港珠澳口岸人工島啦。咁首先第一個，如果你由屯赤隧道出嚟咧，咁我哋出嚟之後咧就挨翻最左邊嘅慢線啦。然之後咧，你就跟住呢條左二線，你見到呢個珠海及澳門呢個方向啦，咁就靠住左二線一路直去。咁呢個時候咧，你就一路靠左啦，我認住旅檢大樓呢個牌。右邊通關廣場咧，就係俾一啲有呢個港珠北上嘅私家車去啦。咁我哋的士咧就唔係去嗰度，我哋嚟呢個旅檢大樓啦。咁啊，跟住落客區呢個位啦，咁啊上到橋之後咧，就記住挨到最右，因為我哋屬於呢個其他車輛啦。咁最左嗰兩條線咧，就係呢個巴士啦，或者一啲旅遊巴。咁第二個行法咧就係由北大嶼山公路過嚟啦。咁我哋喺呢個位同樣地都係挨翻左線啦，即係跟翻呢個珠海及澳門牌啦。咁啊經呢條橋一路直去。咁要留意嘅係咧，前面左手邊咧就有一個80相機啦。咁啊呢個就要注意車速啦。然之後咧，我哋同樣地都係靠翻左啦。咁啊見到呢個珠海與澳門方向。然之後咧就一路挨到最左，咁啊順住呢條線去，嚟到前面呢個位咧就同樣跟翻呢個旅檢大樓方向啦，咁啊上到嚟落客區呢個位。咁同樣地啦，咁啊記住呢個位要靠最右先可以落客啦。好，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可能由東涌或者係由機場出發啦。咁有少少唔同嘅係咧，就我哋要經翻呢個北大嶼山公路嗰邊轉左，咁啊入翻去呢條橋呢個位。咁例如當我哋喺東薈城出發啦，咁我哋就沿住呢個達東路轉左呢個順東路，再轉入嚟而家呢條裕東路啦，咁啊經翻呢個大迴旋處，然之後咧就一路跟翻呢個北大嶼山公路出翻去啦，就往呢個九龍市區嘅方向。咁前面呢個位咧，你就記住要挨住條左線啦，因為就我哋好快咧就要靠翻左。咁你見到咧，同樣地都係有呢個珠海及澳門方向啦，即係呢個屯門、珠海及澳門。咁我哋咧就挨到最左啦，咁我哋就上翻嚟呢條橋，即係頭先講過嘅呢個有80相機呢條橋啦。咁一如既往地咧，我哋都係挨翻最左線啦，咁啊往呢個珠海及澳門。過到嚟之後咧，就同樣靠最左咁啊！重要嘅嘢講3次啦，我哋就跟住呢個旅檢大樓呢個牌啦，咁啊千祈唔好跟咗呢個通關大樓或者呢個 P 嘅呢個停車場方向。咁然之後咧，你就順住呢個落客區一路上啊嘛，挨到最右咧就係的士嘅上落客區啦。咁最後我哋就順便講埋點樣由落客位去呢個草場就排隊排呢個港珠澳啦。咁我哋出咗嚟之後咧，就跟翻中線，咁其實頭頂咧就已經有上客區呢一個牌啦。咁我哋就沿住呢個牌一路去啦。咁視乎你係揸咩顏色嘅的士啦。咁啊以紅的為例咧，我哋就只需要一路跟住呢個市區及大嶼山的士上客區啦。咁你見到咧地下嘅地線其實已經寫咗呢個市區的士啦。咁我哋就跟住佢轉入嚟呢個位咧。就係呢個草場啦，或者叫大場啦，咁啊呢度排隊上客。咁我哋而家就假設我哋排隊完成去上客，或者想中途離開啦。咁其實咧就喺前面呢個位咧，就一路直去咧就係上客嘅浮台啦。咁我哋影片所示咧，而家就係離開呢個草場啦。